又係陽光入屋嘅感覺啦，聽出陽台富基廣場樓下咧就我哋嘅市義工地嘅站啦。呢個單位咧入證面積101方，當時候買一手樓嘅時候咧，講真，我哋 A 開發商買咧都話冇貨，係真真正正賣斷貨嘅一隻戶型嚟嘅。點解咧？佢一個原裝3房可以改4房嘅一個戶型嚟嘅。咁呢邊嘅話咧，入門口咧就我哋嘅功能區啦。咁啊業主嚟講咧，佢拆一道門，其實本身呢度咧係一個封閉式嘅廚房嚟嘅，大家咧就唔好以為佢開門見灶啦。嗱，呢邊嘅話咧就我哋嘅衛生間啦。其實成間屋嚟講咧，骨骨子子㗎，101方咁樣嘅餐客廳空間感咧係相當之舒服㗎啦。而且嚟講咧，仲要係3開間西南向嘅。咁當然啦，因為佢做咗隱形防盜網啊，學團咧就唔方便影。其實咧佢仲可以望到江景嘅。呢邊咧係最細間房嚟㗎啦，其實空間感咧冇問題嘅，放翻張米2床都係 OK 嘅。嗱，咁呢邊嘅話就我哋嘅主人套房啦。咁啊富基廣場咧最可取嘅一點咧，除咗係地鐵站上蓋之外，就係呢個省一級嘅海實小書包啦。咁啊交通啊、教育嚟講咧都係好方便嘅。咁啊依間屋500零萬可以攞低啦，有興趣關注我團，帶你過嚟睇。